一入到大門口，左手邊係個洗手間，咁啊右手邊係廚房啦，係啦，咁啊都係原裝嘅，咁啊直入，左邊係個飯廳，咁啊前面就客廳啦，咁啊右邊就客房啦，咁啊客房都四方正嘅，係啦。咁啊，進入客廳，咁啊右邊咧就係主人房啦。主人房四正正，可以擺到大衣櫃啦、雙人床啦，係啦。咁啊，出翻個露台啦。咁啊，東南位正泳池景，望翻屋苑自己嘅泳池。